大家好啊，歡迎到我哋嘅 channel 啊，魔術師帶你嘆世界啊！上集講到咧，我哋跟團咧就去咗長江三峽啦，登上呢個攬月號嘅首航之旅啊！咁今集咧就真係進入長江三峽啦，仲會登上咧三峽之巔啦，玩埋呢個三峽大伯嘅升船機啊，跟住咧仲會去到武漢添啊！呢集嘅內容非常之精彩啊，大家記得睇到最尾啦！早晨啊，大家嚟到行程嘅第4日啦，我哋嚟到重慶嘅奉節縣啊。咁呢個地方咧最出名景點有兩個嘅，一個咧就係白帝城啦，而另外一個咧就係三峽之巔啦。咁開場咧都同大家提過啦，今次我哋咧會去到三峽之巔啦。顧名思義咧就係長江三峽物理上最高嗰一點嚟嘅，位於赤甲嘅山頂啦。佢係2020年咧開放嘅，係國家4A 級嘅景點嚟噶，全程咧成10公里長噶。咁長江三峽咧以呢個葵門咧風景係最為雄偉啦。我哋咧由高處咧俯瞰呢個渠塘峽嘅全景添。上緊一架22人嘅車，細啲嘅車，咁就準備登上呢個三峽之巔啦。知唔知有幾高咧？成千幾米喎，海拔1388啦。所以有啲人咧喺度咧都會 feel 到嗰個氣壓有啲改變嘅。加上今日咧有啲霧啦，有啲雨啦，哇真係正嘅啫。難忘啊，好似呢個。係啦，冇辦法啦，嚟咗啦。頭先咧就搭呢個旅遊巴咧，50分鐘上到頂啦，然後再轉車仔嘅。各位觀眾，我哋期待已久嘅三峽之巔已經到咗啦。咁啊落咗車之後咧，應該行個步道咧就行上去最頂嗰個位嘅。咁後邊呢個咧就係叫三峽之巔嘅索道啊。咁而家咧呢個位置咧就已經係海拔1000幾米啦。今日咧都有啲雨啦，咁佢哋話大部分情況咧上到嚟咧唔知點解都係會有少少雨嘅。咁你哋準備下一啲防水嘅衣物啦。咁真係突然間凍咗，琴日仲係短袖衫嘅。係咯，我而家要咧打晒羽絨底啊要。今日咧就多雲啦，多雲啲嘅。你咧就由呢一個位置咧進入去索道啦。咁而一路行咧，咁我又會去過呢個涼亭嘅位置嘅喎。好，而家啱停咗少少雨，多謝佢啊。等我走你先再落啦嚇。行咗幾分鐘就嚟到咧呢個三峽之巔嘅觀景平台啦。咁我哋咧就出去望下有咩風景俾大家睇啦。但係因為太大霧，所以咧都唔肯定。好亂啊！下呢度，其實下邊咧就係長江三峽啦。咁有啲迷迷嘅感覺嘅，咁浪漫嘅情緒。仲有啲雲嘅哇，咩分鐘？係啊，呢個就係東嘅詩詞裏邊，成日都幫佢賣廣告嘅。係你拍，你陪聽下。記得啦。記得。上去得未？高啲，高啲！各位觀眾，哇！三峽之巔啊，睇下成個三峽啊，好靚喎！大家我覺得真係要嚟一次啊！除咗長城之外咧，呢度真係一個好正嘅地方。轉俾大家睇下，我俾後面大家睇下啲人係點樣影相嘅人。嗰一級咧，梗係影呢個位，好多人啊！呢個冇人啊！大家睇下而家其實咧，我哋係睇個玻璃幕，其實好緊張。玩長江三峽咧，一般咧就分為下水同埋上水嘅行程嘅，意思咧就係順流同埋逆流啦。下水嘅意思咧就係順流而下啦，由重慶咧玩到宜昌嘅，行程大約咧就4日3夜，景點安排咧就較為緊湊嘅，咁適合咧啲快節奏嘅旅客啦。呢個咧亦都係咧今次我哋嘅行程嚟嘅。至於上水嘅意思咧，唔係香港個上水啊，而係逆流而上咁解啦。由宜昌咧玩到重慶嘅，行程大約5日4夜啦，船程咧就相對較慢嘅，比較休閒啦，適合咧享受船上時光嘅朋友嘅。奉節縣咧喺三峽咧有生態優勢嘅，所謂嘅三無啦，冇颱風、冇凍害、冇檢疫性嘅病蟲害。最出名咧就係重慶嘅茨產嘅，佢講咧呢度咧就係皮脆易剝啦，肉嫩多汁嘅。嚟到呢度咧，大家不妨試下啦，5蚊已經有一大袋噶啦，雖然其貌不揚啊，食落去都幾好味噶。之後咧，我哋又翻上船嗰度食 lunch 啦，跟住就等船長通知，然後咧我哋用另一個角度去欣賞呢個渠塘峽啦。我哋準備入渠塘峽喎，你知唔知有個道具要準備㗎？相機啊？除咗呢個好重要之外啦，仲要錢喎。錢啊？啊有，我有帶。錢20蚊夠唔夠？唔係呢張喎。唔係呢張？人民幣10蚊咯。有辦法，魔術師嚟噶嘛？點我接好佢先，然後咧再對接。得未啊？要等嘅，變魔術啊嘛，再對接，吹啖氣俾佢，有所變化啦。變咗啲咩咧？打開睇下就知噶啦。係咪呢一張？人民幣10蚊紙咧，係噃。哇！已經我係攞嚟影相啊，係因為渠塘峽嗰個樣嘅。
喺呢個位置人山人海圍住喺度做咩呢？前面呢就係渠塘峽啦，個個都舉機喺度影相噶啦。咁我哋呢而家呢就對比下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個就我哋人民幣10蚊雞，係咪一樣呢？呢邊呢就係八帝城啊，渠塘峽景區啦，呢度喺我哋嘅左手邊好宏偉啊呢度。跟住右手邊呢度呢，哇就好多嗰啲山峰啊咁樣。係一船呢就緩慢咁駛入去呢，就俾大家呢盡量影兩邊嘅景啦。幾多人啊！好正啊！我哋而家穿越緊呢個渠塘峽啦。一入咧最窄嗰個位啦，跟住咧就會出咗呢個渠塘峽噶啦。好幹喎！都坐住隻河船咁樣穿過去。今日好好啊！其實本來係落雨嘅，咁但係我哋一出嚟咧，咁嗰啲雨咧就已經收咗啦，相對咧冇咁辛苦。如果有風有雨，都唔知大家點樣欣賞啊！一定要嚟啊！人生一定要嚟一次長江三峽，同長城差唔多啊！準備咧進入母峽啦。如果你露台房嘅話咧，夠高咧，哇咁望出去咧，真係好靚嘅呢個景。係見到呢度咧，後面咧有條圓拱形嘅橋咧，就係母峽嘅入口嚟㗎啦。咁我哋一陣又會穿過去啦。咁大家咧又陸陸續續聽到船長嘅指示啦，通知我哋上嚟呢個甲板嗰度啦。哇！而家準備進入啦。哇！好靚嘅山峰啊，好宏偉。我哋咧有私人攝影師幫我哋影相嘅。又嚟到晚餐時間啦！今日咧好正喎，有個叫京楚霸王宴啊！咁導遊咧幫我哋安排咗咧上魚缸餐廳咧影下啲嘢食俾大家睇下喎。呢啲辣嘢嚟嘅喎。哇！有生蠔啦，有魚啦。呢邊咧就有刺身食添喎。哇！今晚仲有鮑魚汁扣花膠啊！哇！好豐富啊！鱘龍魚啊！哇！呢個真係要試試啊！呢邊咧有麵包啦，有菜啦，同埋蟹嘅。呢邊一樣咧係有啤酒啦、可樂啦、雪碧啦，有咖啡機嘅，仲有好多唔同味道嘅雪糕添咯，有果汁啦、菠蘿汁啦。呢度咧就係個環境啦。咁咧永安團咧仲有專屬嘅地方咧俾你食飯嘅。呢邊有落地大玻璃窗啦，環境咧就舒服好多啦，可以咧望住個窗邊咁樣食飯啦。Means very good, excellent. 自家師弟。嚟到行程嘅第5日啦，咁今日咧就要落船啦。不過咧係行過隔離隻細船，因為今日咧就要去玩長江三峽嘅升船機啊。拜拜啦！我哋而家離開啦。早晨啊，各位，咁我哋今日啱啱食完早餐啦。而家咧就攞晒行李寄咗啦，點解就喺隻船度咧就過隔離咧就遊覽船嗰度啦。咁我哋咧一陣間咧就會坐佢咧去搭呢個三峽嘅升降機啊。個水壩，好宏偉嘅水壩。啱走嘅時候咧，竟然有份小禮物喎。好隻長江仔，唔知佢叫咩名？係啦，呢個船嘅吉祥物啦，叫做係啦。咁後面有個背囊喎，即係長江，好搞笑啊。幾 Q！另外咧，我哋因為咧今次登咗船咧，咁其實叫首航啦。咁船公司就冇咩特別嘅儀式俾我哋，但係咧永安又幾好喎。咁咧送咗2張相俾我哋，因為咧沿路咧其實職員咧幫我哋影相，有攝影師嘅，係啦，咁有2張相，咁上面用寫咗咧日期啦，同埋隻船啲資料嘅，咁咧留為紀念啦，當係一個證書咁樣啦。咁呢個咧本身喺船度要買嘅，咁但係咧永安同佢哋 ask 咗呢個俾我哋做一個紀念。係啦，咁都哇好正啊呢個。by the way，我哋今次自己影相，揾攝影師都買咗好多相。嗱都算平喎，25蚊一張，因為佢有埋電子版俾我哋咁樣。呢個 size 咁樣，係6寸。都影得幾好啊！佢啲攝影師同埋有啲位置咧，你係影唔到嘅，例如三峽之巔嗰度咧，嗰個位置咧，你根本影唔到，一定要靠佢。所以我成日都同我老婆講，不如帶呢個攝影師啦咁樣。你因為而家咧換咗船咧，咁我少嘅背囊啊、袋嗰啲咁樣，你嘅領隊哥哥咧，咁一陣間就會幫你開住啲嘢，等我哋自己上面甲板嗰度睇。後邊咧見到就係個大壩嗰個位啦。甲板上面咧人喺度講解緊嘅。原來咧上面三峽大壩嗰個位咧
咧係一條公路嘅，嗰條路咧俾專屬嘅車，即係佢哋可能佢工程車嗰啲船過嗰陣時咧就冇嘅，船過晒之後咧佢會落翻落嚟咧，咁上面咧喺個堤壩上面就可以車過噶啦。哇，好近啊！而家準備入閘啦，好正啊！而家紅燈啊，一開綠燈之後咧，我哋隻船咧就可以駛入去噶啦。哇！今個行程咧最主要就係呢一幕啦。係啊，非常之期待。哇！綠燈啦，我哋可以入閘啦，出發，開始進入啦。好啊，愛啊！入閘啦！歐洲好多運河咧都係咁樣嘅。今次我哋咧呢個就係長江，我覺得有啲好正啊！嗱，見到前面咧最盡頭咧兩邊咧黃黑色嘅呢啲防撞欄嗰度嗰啲咧，嗰個位咧就係停船嘅地方啦，就係嗰個位咧降落去噶啦。俾大家睇下我哋上而家後邊，哇，幾多人上面？呢個歷史嘅一刻啊，進入呢個窄窄嘅水道啊，好似啱啱好夠過咁啊！呢個 moment 咧，大家都一齊見證啊，好犀利。即係兩邊牆咧，見到咧少少黑色咧就係撞花晒，好似啲停車場嗰啲咁啊！哇，好震撼嘅成件事。好似入咧嗰啲機械人嗰啲基地咁樣。好開心喎！一生人最少嚟一次長江三峽啊，真係。同埋非常感恩咧，今日嘅天氣咁好。哇！呢個梗係浩瀚工程。哇！我而家一 feel 到嗰種震撼，好近好近啊，同埲牆，犀利啊！我哋呢隻船咧就要開到前面藍色嗰部分咧，咁就停㗎啦，然後就等佢嗰個升船機再運作啦。哇！呢幾分鐘嘅時間真係好值得啦！嗱，左手邊咧有水位嘅位置嘅，最高係可以去到170嘅。嗰個無邊際泳池咁樣。其實我哋好高嘅個水位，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哇，成5層樓、6層樓高喺度。其實呢個長江三峽嘅工程咧，水利工程係用咗好多人力物力去做嘅。咁啊，有好多人咧喺過程其實犧牲啊，或者係付出咗好多汗水咯，就令到咧之後附近嘅居民咧冇受呢個水災嘅影響，同時間都令到附近嘅經濟咧，因為唔再受水災嘅影響而慢慢咁興旺起嚟，咁係非常之緊要嘅一個工程嚟嘅。能夠可以喺度睇到咧，真係好感恩。前面黃色呢個閘咧，應該會落咧，咁啊隻船咧就唔會衝出去啦，望撞門啦。我哋而家隻船咧已經停咗啦。哇！而家第一道防撞架，以防隻船咧會衝出去啊！哇！而家降落緊啦，見到喐緊啊！緩慢地咁降落緊噶啦。好得意㗎！我哋而家咧望到嗰堆水咧，其實就喺我哋船下邊啦。但係咧中間個位其實係空嘅，係冇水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前面個閘咧都會開。係啊，降到同下邊咧同一個水位嗰陣咧，就會打個水閘，咁咧佢就會融匯一體啦。可以過河啦！好過癮啊！呢個成個時間咧，大約係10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完成啦。哇！真係犀利，成隻船慢慢係降落去。可以搭 lift 係咪？搭 lift 係等於搭 lift 啦，嗰隻船搭 lift 啊！哇！已經見到咧，右手邊幾個橙色間屋啊！哇！已經係下邊嘅建築物啦。啊！你畫面可以見到個景物嘅慢慢嘅變化啦。哦，見到有人啊！左手邊見到有人啊！係啊！哦，我哋揮手啊！有人喺度睇我哋降落啊！係啦，即係一個景點嚟嘅呢度。我哋又睇翻佢，好笑。好得意呢個畫面。係啊。哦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降到落水平線，差唔多高度啦。犀利犀利！啊，啲黃金10分鐘啊！哦，而家咧就已經降落到同個水平線對齊咗，你已經停咗啦部機。跟住右手邊眼燈咧眨下眨下紅色，跟住咧前面呢個閘咧打開之後就可以出去㗎啦。呢個西寧峽啊！嗱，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咧，我哋頭先咧由邊度落嚟喎？哇！你有幾層樓高呢度？哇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犀利！佢啲水喺度喐緊喺度，呢度啲辣啦！哇！哦，開閘啦！佢冇晒啲水波就應該落晒啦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好感動啊！呢刻突然間見證咗呢個好神奇嘅時刻。哇！綠燈啦！哇！綠燈啊，可以出發啦！啊，開動啦！開始喐啦！向前行緊啊！好慢慢。感覺到啊，好緩慢。大概咧成個過程咧37分鐘嘅時間咯。由我哋頭先喺上邊，跟住開閘，然後慢慢咁搭升船機落嚟啦，直至穿過去呢個過程，其實係一個相當之快嘅速度嚟嘅。好正啊！而家緩緩地出去啦，個河位咧越嚟越闊啦，西寧峽啦，哇！我們是已經到了三峽大壩的下游來啦。哦，下游啦，下游啦，哇！已經完成咗呢個壯舉啦！犀利啊！
係啦，好開心玩完呢個係啊，三峽大壩，好神奇又奇妙啊！頭先就喺呢度降落嚟啦，由5樓一路落到嚟呢度啦。一齊去到西寧塔啦，咁咧側邊咧沿路咧有好多唔同嘅景點你可以睇嘅。呢個係三峽人家，咁好多人咧都搬走晒出嚟嘅啦。以前佢哋就喺度住嘅。哇，好大霧，好正啊！哇，西寧塔啦，呢度就係哇，好靚啊！側邊嗰啲樓點樣起上去嘅咧？哇，好犀利啊！下邊咧就係一個牛肝馬肺啊，不過而家咧條水浸咗啦，呢邊有2個石喺嗰度嘅，都出名嘅。睇唔到啦而家，呢度咧就大概係西寧塔嘅終點啦。哇！我哋而家準備過角洲壩啦。角洲壩非常之具備歷史價值㗎，佢被譽為萬里長江第一壩，因為佢係當時咧第一個大型嘅水利樞紐工程。犀利，一年過2個壩。哇！開水閘啦，不過而家紅燈啊，仲未可以入得對住啊，要綠燈先可以入啊。我哋呢度咧就係上游嚟嘅，對面嗰個咧就下游嚟嘅。咁所以入咗去之後咧就會放水啦。呢度高大約40米左右啦。咁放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先可以出到去嘅。哦，綠燈啦，可以出發啦。過壩啦！而家咧又去翻船尾嗰度啦，因為咧要睇翻佢咧3個閘門嗰個位啊，佢又話好有氣勢嘅，所以一定要咧過嚟呢度睇下啦。好啦，而家見到咧左右兩邊閘門呢個位咧就開始閂門啦。哦，而家落住雨啊，等冒雨出嚟睇啊。我閂完門之後咧，船頭咧放完水之後咧就會開翻門啦。所以陣間又要去翻船頭影啦，非常之忙碌啊。而家咧就放緊水啦，你睇住個欄杆呢個位咧，慢慢咧係會降落㗎，見唔見到啊？而家降落緊係咪？我哋睇下水位有幾深咯喎。啊！前面就係水壩個頭嗰個位啦，而家等佢降晒啲水之後就可以出去㗎啦。有冒雨出嚟咧，幫你睇個閘門打開啊！哇，好似城門咁樣啊！開閘，哇，好正啊！哇，打開門嘅情況啊！哇，個水位同出邊一樣喎，而家可以。哇，前面有紅燈嘅，因為見到咧未行得啊，佢行得就會着綠燈咧，我隻船就會出發噶啦。好啦，經過埋呢個壩咧，我哋長江三峽之旅咧就暫時結束啦，因為咧到達咗宜昌啦，跟住我哋喺宜昌咧就會繼續我哋嘅行程啦。它凝聚了無數建設者的心血。我哋終於嚟到宜昌啦！首先呢，就落船去食個午餐，發現呢，每一次咧食飯咧都有滿滿嘅儀式感㗎。特色招牌菜原味肥魚。貴賓打開空調。好，謝謝。哇！我哋咧今次咧就食長江嘅肥魚啊！我唔記得咗間餐廳叫咩名啦，但係呢個魚湯真係非常之正啊！我知州。哇！嚟到呢個三游洞啦，相傳咧係白居易咧同埋佢細佬同埋一個詩人咧發現呢個洞，玩咗個通宵，所以佢叫做三游洞啦。佢就喺呢個位咁樣爬上嚟，唔知係點樣爬。山專家嚟嘅。我哋而家咧喺呢個長江三峽嘅起點。嗰邊就係宜昌古代嘅哇！我哋而家喺呢個三峽嘅開始點啊！頭先我哋河船就經過呢度去啦。哇！跟住去到我哋後邊嗰度。頭先咧就喺船上面啦，呢度咧個感覺就更加詩情畫意啦，因為周邊咧就好似有條小路咁樣。好宏偉呢個望翻落去。正。哇！睇下張飛喺呢度啦。呢個咧就係智喜亭啦，喺我哋對面，但係因為落雨就唔去啦。今晚呢，我哋入住嘅呢就係宜昌富力皇宮假日酒店啊。咁佢嘅地理位置呢非常之方便嘅，就喺碼頭附近啦。而旁邊呢亦都有個大商場。咁我哋夜晚呢仲可以去按摩，房間嘅設備呢都好齊全嘅，亦都好寬敞，感覺上呢都乾淨企理。哇！我哋又有一啲小食啦，睇下。正嘅。
咧房間裏面咧嘅插頭咧，其實都係三腳嘅添啊，有浴缸啦，咁沖涼嘅地方都係乾濕分離嘅，感覺上咧都幾寬敞噶。朝頭早一齊刷牙咧，都唔會覺得逼啊。房間呢度望出去，望到成個江景啊，仲有望到個碼頭添啊，好靚啊呢個景。今晚呢個酒樓啲餸菜咧，全部都係用《三國演義》咧去命名嘅，非常之特別嘅。油粗借箭啊！犀利啊！哇，魚嚟㗎呢個。嚟到第6日啦，一早起身咧，食完早餐咧就坐車去武漢啦。咁中途咧就去仙桃嘅地方咧食個午飯啦，同埋欣賞風景噶。終於咧嚟到仙桃呢個叫夢裏水鄉嘅地方啊！咁首先我哋要食個農家菜先嘅，跟住咧聽領隊講咧，仲有得坐船仔添。呢餐農家菜咧係非常之地道啊！啲菜咧好似啱啱摘上嚟咁啊，竟然仲有水魚食添啊！哇，正！你準備過橋啦！哇，好靚啊！正！好靚啊！呢個景，哇！記得嚟船頭呢度咧影下相啦。而家坐完咧小船咧，睇完啲木杉之後咧，就落去第二個景點啦。好靚啊！好靚啊個景，真係水鄉嘅感覺。係啦，坐咧就坐呢啲小船啦。啊！而家身後咧就好多唔同嘅杉樹啊！呢度咧我哋行大約1個鐘頭到啦。原來咧都好多杉樹同埋啲，哇！側邊有啲景，好靚，好靚，好舒服同埋好清涼啊！啲空氣咧非常之好啊！快啲索多兩啖先。好在前面冇人放俾。OK， 好，我哋繼續行啦，好正啊呢度。嗱，左邊又係咁樣，哇！後邊嗰個位你睇下，哇！呢個位靚喎，有啲杉樹都係一行行嘅喎，哇！好靚啊！而家坐電瓶車翻出去啦，唔使行啦，如果唔係有排行啊！俾你睇下前面咩環境啦。好但好搞笑，好想有避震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坐咗幾個鐘頭車咧，嚟到武漢啦。好啦，呢就係武漢嘅步行街。如果身後呢一個咧就係1921年咧打仗嘅時候咧英國起出嚟嘅海關大樓嚟噶。而家上面個鐘樓咧依然係可以報到時嘅。而後邊咧，點解有啲舊式建築物？後邊啲高樓大廈咧，就係李嘉誠建造噶啦。身後咧，條係咩街咧？好出名嘅步行街啦，因為非常之長嘅。係啦，喺一個江側邊嘅啫。同埋咧，好多嘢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去睇下啲咩？睇啦！哇！依間懶懶麻糍好多人食喎，啲長龍店嚟噶。唔知好唔好食啊？但係咁長龍排。好得意，佢完全咧定定地喺度咧，完全唔喐噶。大家咧，如果想買手信，呢度都有啲小店可以揀下。哇！好多磁石貼啊！最流行梗係買啲啊，就咁一個字咁樣。6個9嘅啫喎。武漢銀文化館咧，我發現咧上海都有一間嘅喎，一籠嘅，有噴曬煙好正。呢邊咧有好多街邊小食啊，一齊入去咧睇下啲咩食啦。炒粉、炒麵、涼粉啦，哇！有呢個椒鹽蝦喎，哇！10蚊5隻，哇！好似好正咁啊，哇！周圍好多嘢食喎。呢個咧附近咧就有全季酒店啦，咁咧如果自己嚟咧都好方便嘅其實。哇！煎餅果子，哇！即整嗰個。製成品就係咁樣噶啦。因為食呢個鐵板大魷魚啦，咁一塊咧，呢啲咧就係15蚊咁樣大塊。咁而家老細咧就開始整緊啦。哇！一解開佢啦，可以入味啲啦。哇！好正啊！哇！突然間手好香，流晒口水。
租了多少年？这个都20多年。哦，哇！呢個老細做咗20幾年嘅燒肉魷魚。哇！哦，謝謝。哇！試食，好香啊！聞落去就好熱係嘛？啊！好味喎，好味好入味喎，正喎。好吃。哇！你買咗咩咧？荔枝冰洋。係啊，最重要係咩啊？係同新晉最佳女導演舒淇係飲同一款產品嘅。哦，好飲喎，暖暖地，有啲荔枝。舒淇冇介紹錯。哇！好多唔同嘅手信啊！一間咧發覺佢啲包裝咧非常之靚，好似個係人脆餅啦。哇！有個黃鶴樓幾靚，哇！仲有好多唔同嘅嘢賣添啊！哇！呢個太太好似揾啲嘢賣咯喎，千層酥喎，哇！熱乾麵啊，18蚊一包，哇！佢包裝真係好靚啊！哇！好重稱添啊呢個，又買咗嘢咯〜嚟到武漢呢，睇下間酒店先。哇，間房咧非常之大啊，個廁所啦，同埋咧有衣帽間嘅。哇，睇下個環境，好似套房咁大啊！大唔大？正唔正？哇！呢間房最正咧就係對住個江啊！哇，你睇下幾靚，仲望到個碼頭添喎。繁星流動，和你同路，從不心知，體積相接近，默默以真摯待人。喜歡你，那傷感動人，小聲更迷人。而家嚟到黃鶴樓公園嘅正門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咧係武漢嘅一個好重要嘅景點嚟嘅。咁我哋咧一陣間咧就會行呢個樓梯上去，咁跟住之後咧就有電瓶車再坐，然後喺度觀光，沿路都有導遊講解。係啦，咁上到黃鶴樓之後咧，仲可以上去塔頂嗰度嘅。咁咧，如果70歲長者咧就可以免費嘅，但係如果唔係咧就俾5蚊雞就可以搭 lift 上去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行都得嘅。咁呢個地方因為位處高處啊，咁其實以前呢一個軍事嘅觀望台咁樣嘅作用嘅，即係去睇下有冇啲敵人啊或者剩咧喺度埋伏嘅咁樣嘅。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嚇。而家又坐電瓶車上黃鶴樓咯。係啊，呢度其實都好靚喺度行，好舒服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到咗黃鶴樓啦。咁我哋大家眼前嘅咧，其實咧已經唔係真正嗰個黃鶴樓啦。點解咧？呢個咧已經係重建嘅，因為咧真正嘅黃鶴樓咧已經係被燒咗㗎啦。係啊，咁只係咧剩翻一個咧塔頂嘅啫。我以為而家人山人海啊！咁我哋咧而家咧揾咗個靚位一齊喺度打卡咁啊！好啦，而家身處喺黃鶴樓嘅2樓嘅，咁望翻落去咧，哇，非常之靚啊！成個武漢嘅城市景啊！咁下邊咧，你見到咧會有2嚿嘢㗎，一個咧就好似個葫蘆咁樣嘅，咩嚟咧？就係以前咧黃鶴樓咧就因為有個伙計咧打死咗油樽啊，跟住咧又大風啦，所以咧一把火咧燒晒成個黃鶴樓嘅，就係燒剩呢嚿嘢，因為呢嚿嘢係用銅做嘅，成2噸重嘅，所以而家咧就剩翻呢一嚿嘢，剩翻喺度咧俾大家欣賞啦。咁另外咧後邊有個鐘嘅，呢個鐘係咩咧？呢個叫千禧鐘，顧名思義啦，呢個鐘起咗之後咧。就喺1999年12月31號，係啦，11點59分50秒開始哼10下，就啱好踏入2000年啦。呢個鐘幾重咧？導遊仲未同我講，叫我哋估下。咁大家又估下幾重啊？好啦，呢個角度咧就係由最高嘅位置望出去啦。咁啊，再高啲，景觀就開揚啲啦。而家你就上到頂嗰度啦，好多嘢買啊！咁上到嚟咧就行過路過啦，都可以買下嘢啊！咁辛苦行上嚟。食埋個午飯，我哋就坐高鐵返香港啦。長江三峽之旅正式完結啦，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收睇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俾鍾意去旅行嘅朋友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你嗰個相機咧唔可以整濕啊！好啦，而家準備度啊，好辛苦啊，要擘大個口。